港基督教會九龍區域嘅主日崇拜。喺開始嘅時候，我哋唱3首歌去讚美我哋嘅神。我哋唱歌書398首，齊用主恩。你自智慧大能，你自智慧大能，振作迷惘的人，振作迷惘的人。我要放聲高唱，我要放聲高唱，讓大地傾聽，讓大地傾聽，每個國度歡呼起舞，傾聲號碧海盡領承受，亦放聲歌唱，聲應哈利哈利哈利路亞。大地上齊頌主恩，世界滿布旅行，世界滿布旅行，有你可能，有你才有可能。我要放聲宣告，我要放聲宣告，讓大地傾聽，讓大地傾聽，每個國度歡呼起舞，平靜空碧海盡領承受，亦放聲歌唱，聲應哈利哈利哈利路亞。大地上齊頌主恩，有你與我共行，有你與我共行，以愛同去追尋，以愛同去追尋。我要放聲呼叫，我要放聲呼叫，讓大地傾聽，讓大地傾聽，每個國度歡呼起舞，平靜好碧海盡領承受，亦放聲歌唱，聲應哈利哈利哈利路亞。大地上齊頌主恩，每個國度歡呼起舞，平靜好碧海盡領承受，亦放聲歌唱，聲應哈利哈利哈利路亞。大地上齊頌主恩。咩？我哋再唱歌書344首詩篇63。神啊，你是我的上帝，我要次次尋求你，乾旱疲乏在無水之地，我渴想要見你的榮耀，因你慈愛比生命更美，我的追信要頌讚你，我心緊跟隨你，你的右手扶持我，夜間時候我也是信你，一生一世都稱頌你。我哋再唱歌書319首，榮耀歸於真神。榮耀歸於真神，他成就大事，為愛世人生至賜下獨生子，獻上他生命為人贖罪受苦。永生滿意大海，人可進來。讚美神，讚美神，全地聽住聲音。讚美神，讚美神，萬民快樂高興。情來藉住耶穌進入父家中，榮耀歸神，他已成就大事工。救主
為我流血，成完美救恩，真心賜應許給信靠他的人。罪人從此罪悔，若也信靠神，真心相信就必進永生之門。讚美神，讚美神，全地聽住聲音。讚美神，讚美神，萬民快樂高興。情來藉住耶穌進入父家中，榮耀歸神，他已成就大事工。榮耀歸於真神，他成就大事。藉聖子耶穌，我們快樂高興。至聖至尊榮我主耶穌基督，將來能見主面，何等大恩福！讚美神，讚美神，全地聽住聲音。讚美神，讚美神，萬民快樂高興。情來藉住耶穌進入父家中，榮耀歸神，他已成就大事工。OK， 早晨各位，早晨，歡迎嚟到咧呢個九龍區域嘅主日崇拜。咁啊，頭先我上嚟嘅時間咧，望見我右手邊啊，呢個右手邊有個叫做移動冷氣啊，呢部嘢咧喺歐洲咧係最近好火熱嘅啊，亦都好值錢嘅，大家要有機會咧攞貨咧去sell下歐洲。咁另外咧，今個禮拜裏邊咧有咩嘢大熱嘅問題、大熱嘅話題咧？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係世界盃啦。啊，咁我諗大家都好 enjoy 呢個世界盃嘅時間。咁啊上個禮拜有2晚，我突然之間咧俾一個巨聲嗌醒咗。咁我走出去睇下咧，原來我仔咧走去睇波，喺度好大聲都賣。咁我就見到既然我起咗身啊，咁樣就同佢傾偈啊，一路睇下世界盃咁樣。咁啊，原來我發覺佢嘅足球知識好豐富啊！咁佢鼓勵我咧就係今次嘅世界盃記得大家去睇，因為有新舊球王嘅對戰係啦。咁啊，大家記得一早去睇。咁完咗之後咧，咁我上個禮拜好興啊，用 AI 去 check 嘢。咁我諗下邊個新舊球王咧？原來好特別地咧，喺新球王大概2-3個月嗰陣時間咧，就係因為呢個聯合國兒童組織咧，同呢個舊球王咧有個影相嘅時間，喺10幾20年前咧已經有個 record 有個記錄喺度。咁我覺得好特別啊！咁啊，除咗世界盃之後咧，其實今個禮拜咧有啲嘢咧令到我都覺得係黯然嘅。咁啊就係一個名人啊嘅施南生呢個女士咧，即係今個禮拜過世。咁佢亦都係好特別嘅一個女仔啦。咁女士啦，咁啊佢影響咗香港嘅電影業好多。咁啊，於是乎我由 AI 裏邊查下咁啊，咁啊突然查到一樣嘢，就諗下其實姓施嘅族譜歷史有咩咧？咁啊查到之後咧，原來發覺咧姓施咧最早嗰陣時間喺春秋戰國時代已經有記載。咁啊大家熟悉嘅西施啊、師傅啊，或者係施耐庵咧，呢啲都係一啲好名係西施係真正係姓施嘅嚇。係啦，好出名嘅呢個名人嚟嘅。咁啊，但係咧喺我心目中裏邊咧，我淨係識得一個人叫做阿 Pete，因為佢都係姓施嘅，係啦。咁啊 OK，咁跟住呢個禮拜發生咧就係我有啲屋企人咧就係相繼病咗，咁啊我又揾 AI check 佢咧啲藥啱唔啱啊，幫唔幫到佢啊？咁令到我有啲安心。咁跟住其實我預備呢個opening 嘅時間都諗其實咧AI 咧其實佢幫我咧去令到一啲事情咧安心，即係令到我咧放心咗好多。咁但係今日裏邊嘅時間，各位嚟到呢個 Sunday service 時間，有冇揾 AI 問佢點解我哋翻嚟 Sunday service？ 點解我哋要主日崇拜咧？即係今日裏邊咧，其實諗清楚其實
好特別地咧係譬如好似弟兄姊妹咁，其實可能係我哋嘅心咧就係想同神建立關係啊，一個地方可以認識到神。另外咧就係其實我可以見到身邊嘅弟兄姊妹，一個地方咧可以令到我哋建立關係、彼此認識嘅時間。嚟緊嘅朋友其實都係有啲關係令到你翻嚟㗎咯，因為有啲好朋友咧叫邀請你翻嚟，認識下我哋嘅神，認識下身邊嘅弟兄姊妹。今日裏邊嘅時間咧，其實Sunday service 咧就唔使揾 AI check 嘅，其實咧係可以咧去大家抱著一個啱嘅心咧去認識神、認識身邊嘅朋友。正如喺經文裏邊講，約翰福音4章23節，時候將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今日裏邊咧認識神咧時間咧，其實唔使 AI， 但係即係我哋要 ready 我哋嘅心，即係好想藉着今次嘅主日崇拜咧，好想大家預備我哋嘅心去接受咧神嘅俾我哋一啲可能係一啲嘅説話啦，或者係可能有啲嘅指示啦，更加好想祈禱咧，你即係會認識到神。喺開始呢個主日崇拜嘅時間咧，我哋請 Eddie 咧會同我哋禱告。另外咧，今日裏邊嘅時間，阿音咧會帶領我哋嘅一個聖餐嘅分享，同埋咧 Rex 咧話勢不可擋啊！究竟同足球有冇關係咧？今日大家大家可以虛心地，可以靜靜地聽佢嘅分享。好，我哋而家請 Eddie 為我哋開始一個禱告。好，我哋大家低頭祈禱。好，親愛神，我哋稱頌你，因為你本為善，你嘅慈愛永遠長存。因為你名嘅緣故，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地方，去同心去敬拜你。求你悅納我哋嘅讚美，並且都打開我哋嘅耳朵去聆聽你嘅話語，令到我哋嘅心、我哋嘅靈都可以更加靠近你。願你哋同我哋同在，從過去直到永遠。以上嘅禱告乃奉靠主得勝之名而求，Amen。喺聖餐之前，我哋會一齊唱339首《令我到足落的》。生命之主，你作王，榮耀都歸於你。是我望你荊棘面，令我到足留地。是我望下世萬里，望我主痛苦受死，望我主恩愛慈悲，令我到足留地。證明是我離岸作夢，門徒曾都念你，白衣天使在外守護，當你我雖無慮。是我望下世萬里，望我主痛苦受死，望我主恩愛慈悲，令我到足留地。主啊，我願甘心樂意，背十架跟隨你。我願和你分享苦杯，因你為我
晨，以下係門徒守聖餐嘅時間。聖餐係為咗紀念呢嘢嘅罪，釘上十字架，第3日之後復活嘅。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主題呢，就係效法基督呢，意味住走上一條捨己嘅路。如果聖經呢，請你打開以賽亞書53章第5節。以賽亞書53章第5節。其實咧自己都係一個全職喺教會裏面服侍嘅弟兄啦。咁我發現咧喺服侍嘅旅途裏面咧，其實都係唔容易嘅。可能咧喺唔同嘅地方咧，你都需要去放低自己啦咁樣。咁甚至咧，當我哋去諗點樣去將即係福音去傳開去嘅時間咧，我哋都會去諗點樣可以用生命影響生命咧。其實咧其實真係一樣咧可能係需要額外地去經常去諗起點樣去擺低自己啦。咁我覺得嗰個現實就係咧，其實真係會有疲倦啦，同埋咧有時其實唔小心咧都會好想過一個可以話係容易一啲或者係輕鬆一啲嘅生命嘅。但係咧同時內心咧亦都唔係最滿足咧，就係咁樣過一個好輕鬆嘅生命喎。咁前排去睇到一個訪問，我覺得都幾特別喎。原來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電影叫《受難曲》。咁其實係宗教界一個最高票房嘅電影啦。咁我睇個訪問咧，就係訪問呢個主角嘅。其實呢個男主角咧，當時佢飾演耶穌嘅時間咧，佢係33歲。咁佢嘅英文簡稱亦都係 JC 咁樣啦。咁有一個好得意嘅巧合啦。咁導演覺得佢都好適合啦，但係佢自己咧覺得佢係唔配飾演耶穌呢個人，因為佢本人都係即係認識聖經有信仰嘅。佢一路咧都覺得自己其實唔係好配去演到一個聖人喎。於是咧佢都係即係佢經常禱告啦，去諗其實係咪需要演呢個角色咧？而且咧當時基督教咧喺荷里活嘅圈子裏面咧都係被排擠嘅。咁後來佢都係決定去演啦。但係可能係即係唔知點解喺拍攝嘅過程裏面咧，佢都會經常意外地受傷。甚至咧最嚴重有一次佢係俾雷電擊中咗嘅，係啦。咁而佢都係堅持繼續拍啦。咁佢嘅訪問裏面佢話好深刻咧，喺佢拍十字架嗰一幕，本來咧萬里晴空嘅，佢話跟住成個劇組咧就突然之間見到個天就變黑晒啦咁樣。咁佢話佢喺過程裏面咧，因為長時間佢要赤身係掛喺個十字架上面扮演十字架上面嘅耶穌，佢亦都最後因為失溫咧出現咗心臟驟停。咁之後亦都做咗2次好大嘅手術啦，亦都經歷過一啲瀕死嘅狀態。佢事後佢去講返，佢話其實當佢去演耶穌嘅時間，佢不論係身心咧，其實都感受到咧原來耶穌佢經歷嘅痛苦。然後佢發現咗一樣嘢，就係佢咧冇因為演呢個角色咧喺佢嘅演藝業裏面好成功嘅，但係佢深深咧體會到原來基督嘅生命係關於犧牲，係關於咧捨己。聖經裏面係咁講嘅：那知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為我們的罪孽壓傷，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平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我們如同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耶和華使我們眾人的罪孽都歸在他身上。呢個呢係聖經預言將來嘅救主咧會經歷嘅事情。今日呢，我覺得當我哋領聖餐嘅時間，我哋會諗起十字架上面嘅耶穌。一方面呢，我自己都好感激，即係由衷地感激呢，耶穌其實為我哋嘅罪去犧牲咗，讓我哋嘅罪孽呢可以去塗抹。但係另一方面，我都會見到耶穌真實嘅生命其實係關乎捨己同埋犧牲嘅喎。我都會反思，其實我而家過緊一個點樣嘅生命呢？冇錯，可能都有佢嘅疲倦啦，有佢嘅辛苦，但係的確咧，比起只係照顧好自己，我咧見到一個更加有生命力嘅門徒生命。我覺得今日每一個基督徒，不如咧我哋都問下自己：如果歷史上面耶穌冇釘十字架，其實對你嚟講有冇差別呢？你有冇諗起有冇差別呢？或者一個效法基督、效法耶穌嘅生命，其實係一個同世界係唔一樣嘅生命，同世界追求係真係唔一樣嘅。我嘅生命似唔似係咁呢？如果你發現其實我真係有需要去改變一下自己，我鼓勵你藉住今日嘅聖餐嘅時間，我哋開始諗呢個問題。讓我哋咧喺領呢個餅呢個杯之前，我哋一齊低頭禱告。
好親愛神啊，好感激你喺2000多年前為我哋嘅罪釘死十字架上面。我想像唔到咧，如果你係冇做到呢一樣嘢，可能咧今日要受到呢個十架嘅刑罰，就係我哋每一個人。我諗我哋生命嘅罪係絕對配得上咧好多刑罰，但係你願意犧牲捨己，而你成為咗我哋嘅榜樣。今日我哋每一個門徒其實都應該去紀念起你，因為你呢，我哋有力量繼續去付出，繼續活一個捨己嘅生命。好感激你聆聽我哋嘅禱告，禱奉主名祈求，Amen。請大家起身。喺講到之前，我哋唱歌書361首，仲讚耶穌聖名。齊頌耶穌大能聖名，天上萬軍中央，天上萬軍中央，奉獻冠冕極其光榮，齊慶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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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慶賀慶賀，萬有主宰，普天之下，萬族萬邦，當來向主敬拜，當來向主敬拜，萬膝跪拜，萬口頌揚，齊慶賀。慶賀，萬有主宰，願於聖堂匯集天上，在主面前伏拜，在主面前伏拜，永恆樂歌同聲高唱，齊慶賀。慶賀，萬有主宰。Amen， 好開心喎，好開心咧！今日可以喺度同大家講道喎。咁我叫 Rex 啦，我係即係喺科大嘅校園團契做緊校園傳道嘅。咁啱啱Alex 都有講喎，就係呢排世界盃喎，係咪？係喎，尋日啦，即係今朝啦，同埋聽朝啦都有比賽嘅。有冇人今朝睇咗㗎？人少少咁樣啦，咁啊唔好俾我見到你瞓着咗。咁啊，
係我自己都有睇少少嘅，即係一路預備埋今日啲嘢，一路喺度眼角就睄住咁樣。到呢個世界盃喎，有好多好精彩嘅故事喎，係咪？即係有唔同嘅故事出現咗啦，好多唔同嘅球隊都係我哋會好支持嘅。我同我太太支持唔同嘅球隊嘅。好，之前有次英格蘭打阿根廷嘅時候，我哋就一個支持一邊嘅，好彩最尾冇嗌交咁。我哋呢個世界盃好似呢，即係個題目勢不可擋，我哋都會見到呢。好似有一啲嘅球隊係勢不可擋嘅，會唔會係阿根廷？會唔會係西班牙？會唔會係球證？會唔會係覺得特朗普係勢不可擋嘅？或一定唔會係今朝嘅法國啦。咁今晚咧，即係聽朝咧係即係決賽，咁我哋即係會喺即係 centre 啦，我哋一齊如果上嚟嘅話，3點鐘可以嚟 centre 一齊睇啦。咁你揾辦法嚟嘅，咁千祈唔好即係如果你支持唔同嘅隊咧，唔好打交。咁係啦，無論點都好，無論我哋支持咩隊嘅都好咧，我哋今日嚟到咧都係我哋支持嘅係神，我哋嚟到都係神嘅一隊嘅。咁無論你睇唔睇足球都好，可能咧你呢排去睇社交媒體都會見到一啲 meme 啊，一啲嘅meme 嘅中文係咩啊？梗圖迷因，總之就係啲年輕人中意睇嗰啲嘢啦，就會見到咧有一個球員，佢絕對係勢不可擋嘅。呢個叫做夏蘭特喎，咁佢好勁嘅，佢係身高1.95米啦，然後體重又好重咁樣啦，咁好勁嘅。佢係即係你見到左邊嗰張圖，佢係用咩入波都得嘅，用自己嘅腳啦，用人哋個頭啦，即係用自己個頭，用自己嘅腰，總之乜嘢都入到波嘅。25歲嘅年紀，佢即係挪威隊嘅，佢直至挪威被擊敗之前呢，佢連同美斯啦，同埋即係麥巴比啦，其中2個現役最好打嘅球員呢，係喺入球榜嘅排第1嘅，咁係好勁嘅。而即係就算係而家都好，佢都係排第3嘅。咁係好即係世界盃嘅入球榜啦，係一個好犀利嘅球員啦。遇神殺神，遇佛殺佛啦，人哋 kick 佢自己會斷腳嘅。係停唔到嘅，而即係佢嘅一頭長髮都係好吸引嘅。開始唔同嘅人啦，揾翻好多唔同嘅舊相，整成好多唔同嘅笑話啦、梗圖啦咁樣。咁佢甚至嗰首主題曲咧，我唔會唱嘅，都紅遍全球嘅咁樣，好厲害，好厲害。咁雖然咧，即係話佢係勢不可擋嘅，但係挪威都係喺8強輸咗俾英格蘭，咁就完咗啦咁樣。有啲時候都係咁嘅。即係有啲時候，我哋會覺得喺生命入邊，我哋係停唔到落嚟嘅。哇！我哋係順風順水啦，想做乜嘢都做到嘅，好似係我只要想做我就做到嘅。直至呢，我哋撞到埲牆，發現原來係唔得嘅喎。原來我哋唔係真係呢咁停唔到嘅。咁我哋嘅生命都一樣會係經歷咁嘅情況啦。無論係點都好，喺即係呢個情況出現嘅時候呢，啲人都冇繼續，即係世界嘅人呢，都冇停低去令到夏蘭特變成一個好犀利嘅梗圖。佢甚至咧會開始比較佢同聖經嘅一個人物喎，比較佢同參孫，都係好長頭髮嘅，都係好停唔到落嚟嘅，好犀利。我今日咧都想講下參孫，既然諗起夏蘭特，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參孫同埋佢嘅生命入邊，我去見到嘅一啲嘅信念。參孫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嚟嘅，佢嘅生命咧都係好奇特嘅。佢同神嘅一段路咧都係與別不同嘅，有好多高同低啦。有啲時候佢真係停唔到落嚟嘅，但係同時間咧佢都成日會碰壁，成日都會失敗，可能好似我哋咁樣。所以不如我哋入到聖經入邊睇下佢嘅生命，睇下我哋可以喺呢一個人身上，神曾經去興起嘅一個人，去拯救以色列國嘅一個人身上咧，我哋可以學到啲乜嘢咯？參孫呢個人，佢係喺一個混亂嘅時代，一個戰爭嘅時代出世。喺嗰個時代咧，以色列係冇王嘅，而呢個時間叫做士師時期。聖經入邊會形容呢個時期係各人任意而行，簡單啲嚟講係冇王管，
啲人想做乜就做咩啦，佢哋會做一啲喺神眼中看嚟係惡嘅事，係邪惡嘅事，亦都咧唔想去跟從神。而當啲人去選擇唔跟從神啦，唔關心、唔 care 神所諗嘅事情，放低神嘅時候，神都冇強求嘅，神都會容許呢啲人去以色列人去做佢哋想做嘅事情啦。而呢啲人失去咗同神之間嘅關係，同時間佢哋亦都失去咗嚟自神嘅保護。所以冇咗嚟自神嘅保護嘅以色列人，佢哋係咁俾其他周圍嘅民族去欺壓嘅。可能會有聽過，可能係亞瑪力人啦、亞捫人啦、非利士人啦，佢哋咧係會成日俾人欺壓。然後去到俾人欺壓嘅時候，佢哋就會諗起係其實我哋有個神嘅喎，係我哋有個神嘅喎，佢哋就會去祈禱神啊，求你原諒我哋啦，求你拯救我哋啦。呢個時候，既然佢哋咁求，神就話好啊。神就會興起一個人去拯救以色列嘅民族，由敵人手上拯救佢哋。呢個人咧通常就係會叫做一個士師，佢哋會係喺以色列入邊做法官咁嘅角色啦，同時間好似一個軍事嘅領袖嘅，佢會即係擊打啦周圍嘅國家啦，甚至係殺好多敵人嘅，好厲害嘅。而咧藉住呢一啲嘅方法拯救咗以色列嘅民族。咁啦，去到唔同，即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呢個士師咧就會死噶啦，人都係會死嘅。而咧啲以色列人又會開始唔記得神嘅好，又會唔記得應該點樣做，咁就會重複又重複興起唔同嘅士師咯。咁所以聖經入邊咧都有卷書形容呢班人嘅，叫做士師記。我哋打開士師記嘅13章。而即係參孫啦，喺呢一度佢係以色列嘅其中一個最尾嘅一個士師。而好特別嘅係佢喺聖經入邊有成4章嘅記載嘅喎，而係好多噶。因為有一啲其他嘅士師可能得4節咁樣嘅咋，咁就得個名，佢做咗士師完。所以佢似乎係一個好特別嘅人。所以我哋不如睇下，首先睇下參孫佢係有啲咩咁特別嘅。我哋首先睇下士師記嘅13章3至5節。呢度話耶和華的使者向那婦人參孫嘅媽媽顯現，對他說：向來你不懷孕不生育，如今你必懷孕生一個兒子，所以你當謹慎，清酒濃酒都不可喝，一切不潔之物也不可吃。你必懷孕生一個兒子，不可用剃頭刀剃他的頭，因為這孩子一出胎就歸神作拿細耳人，他必起手拯救以色列人脫離非利士人的手。喺聖經呢度記錄咗參孫嘅身世，佢係一個嚟自神嘅禮物，嚟自神嘅禮物係俾佢媽媽嘅，同時間呢個禮物亦都係俾以色列民族嘅，去拯救佢哋。佢嘅出世咧係伴隨住一個好特別嘅約定，嚟自神嘅，佢會做一個一世嘅拿細耳人。咩係拿細耳人呢？拿細耳人唔係一個民族嚟嘅，拿細耳人呢係當一個以色列人，男人又好，女人又好，佢哋想去同神之間有一個特別嘅約定，喺一段時間之內，好想去將自己嘅生命完全奉獻俾神嘅時候，佢哋會決定，我要做一個拿細耳人喺呢段時間。咁喺幾日之前啦，即係我哋嘅教區有個聖經問答嘅比賽咧，其中一條問題就係問拿細耳人嘅，即係你想做拿細耳人嘅話，究竟要守啲咩嘅約定？咁係好難答嘅，所以如果你想下次答啱嘅話咧，就留心啦。不過拿細耳人佢係會決定唔飲酒嘅，清酒濃酒唔係殺茄，清嘅酒啦，同埋濃嘅酒啦都唔會飲啦。同時間佢哋甚至連提子都唔會掂嘅，係啦，提子都唔會掂嘅，亦都會完全避免所有禮儀上嘅不潔，特別係一啲死咗嘅嘢，死咗動物啦，死咗嘅人啦咁樣。而甚至咧，佢哋會去視呢個約定去到一個重視嘅程度，佢哋甚至連自己嘅屋企人過世咧都唔會參加個喪禮嘅，好認真嘅，係真係一個好認真嘅約定。而咁其他人點知佢哋係拿細耳人呢？最後一樣嘢佢哋會做嘅就係佢哋會留長自己嘅頭髮，喺嗰段時間之內唔會剪嘅，
留到好長好長咁樣，直至個約定完結，佢哋就會剃頭，就代表我哋嘅約定完結啦，完。咁呢個係暫時嘅約定啦，但係參孫唔同喎，參孫佢咧，聖經呢度講好得意喎，佢係從由神被選擇嗰度，從神嗰度被選擇，佢由細到大就成為一個拿細耳人，佢好特別嘅，而咧亦都要做一件特別嘅事情，就係要由非利士人手中拯救以色列人。所以我哋見到喺我哋嘅主角參孫，佢係一個被神選中嘅細路，佢係有一個好特別嘅約定，亦都神咧對佢有一個特別嘅使命。而為咗令到參孫可以完成到佢拯救以色列人嘅呢個使命，神都俾咗一個特別嘅禮物佢，特別嘅 talent， 特別嘅能力佢係好大力嘅。而呢個力量咧，令到參孫變得勢不可擋嘅。今日第一點係勢不可擋。喺神嘅約定入邊，神令到參孫變得勢不可擋，從來都冇人係好似佢咁大力，亦都冇人咧喺之後好似佢咁大力嘅。咁可能你會諗啦，其實即係啲人成日畫到咧參孫係好大隻噶嘛，我都會諗嘅就係其實參孫係唔係咁大隻嘅咧？定係其實佢係好孱嘅？然後神就話我要你有好大嘅力，然後佢就好大力咁樣可以做到好多特別嘅嘢咁樣。我唔知啦，我冇見過參孫。但係我哋不如睇下參孫係有真係幾勢不可擋嘅咯。今日有好多經文嘅，我未必會全部讀晒啦。但係我即係會 show 出嚟嘅。咁全部都會喺士師記嘅第13章到16章。首先我喺士師記14章，佢講參孫佢嘅力大到，佢手上面冇任何嘅武器都好，佢會徒手將隻獅子撕裂嘅，好似會撕裂山羊羔咁樣。我唔知有咩人會撕裂山羊羔啦，但係即係佢就話會撕裂山羊羔咁，好大力嘅。下一樣嘢佢做咧，佢會去好厲害咁一個，即係呢個嘅葉問就一個打10個。佢話我一個打30個嘅，然後就一次過殺晒佢哋30個敵人非利士人。再一次出現嘅就係即係有啲非利士人啦，殺咗佢嘅即係老婆同埋佢老婆個爸爸啦。咁然後參孫就走去殺晒佢哋，仲要係由連腿帶腰咁樣斬斷咗，係好大力嘅。你有冇試過劈即係煮嘢食？有冇試過劈骨啊？係好難噶嘛。佢係好大嘅力，停唔到嘅。仲有嘅就係其中一樣最犀利嘅嘢，就係佢有一次有班好多嘅以色列人，唔係好多嘅非利士人想去殺佢、追殺佢嘅時候，佢手上面只係攞住一嚿骨頭、一嚿驢腮骨，然後就一次過打死咗1000人。唔係一次過嘅，即係逐個嘅。我諗係，我諗佢逐個嘅，而係好厲害。亦都咧，佢試過就係佢去咗加薩啦，然後有人想去捉佢，佢瞓到半夜起身，就將加薩成個閂咗鎖咗個城門咧擔走咗。唔知點解佢要咁做，即係佢點解唔爆咗道門就走咧？佢要孭到半夜孭咗去山頂上面，再放低道門，唔知點解嘅，但係佢就做到。最後一件事就係佢曾經試過有一棟嘅即係樓啦，其中有2條好主力柱，佢可以係一手推住一條主力柱，一推，砰！成棟樓就會冧咗嘅。你試下喺屋企做拉筋咧，你推唔推得冧間屋？參孫就係做到嘅。所以我哋見到嘅就係參孫係一個好大力嘅人，佢嘅力量係勢不可擋嘅。我諗可能你都會諗嘅，哇，其實幾恐怖喎！即係佢殺咁多人，都好似好恐怖嘅。但係即係歷史就係咁樣嘅。喺古代嘅歷史，好多時候人就係不斷會去打仗啦，不斷會去殺唔同嘅人啦，去打交啦。而直係近呢100幾200年嘅時候，人先至開始諗其實殺人好似唔係咁好喎，打仗好似唔係咁好。所以即係以前嘅事情好多時候都會係咁嘅。而我哋見到嘅就係參孫，佢係非利士人嘅一個大噩夢啦。每次見到參孫都係會死好多人嘅。佢哋好驚啦，而即係喺佢嘅生命入邊，參孫應該殺咗起碼差唔多5000個非利士人，包括好多佢哋嘅領袖啦，包括好多佢哋嘅將軍啦，而咧從而保護咗以色列人咯。咁啦，
喺聖經入邊，我哋見到佢嘅力量係勢不可擋啊！但係同時間，我喺聖經入邊咧都見到佢有另一樣事情係停唔到落嚟嘅。佢嘅慾望係停唔到落嚟。慾望呢件事好簡單，好簡單就係我要啊！對參孫嚟講，我要就要得到。我想要嘅所有嘢，我都係要得到嘅。我哋睇下係點樣嘅。首先，參孫對於女人嘅慾望係勢不可擋嘅。佢話我喜悅她，我就要與她親近。喺一開頭，參孫佢去到亭拿呢個地方，佢去見到一個女仔，係一個非利士人嘅人嚟嘅。然後佢就同佢爸爸媽媽講：我想娶咗佢。然後即係佢爸爸媽媽都問咯，喂，唔會咁做噶喎，即係點解要係喺你國家嘅敵人嗰度要娶妻呢？然後參孫話：我要娶佢，因為我中意佢。佢啱啱見嘅啫喎，其實佢係咪真係中意佢呢？唔知，但係佢就話我見到我要，而即係之後佢真係娶咗呢個女人啦。佢哋有個即係婚宴，而婚宴呢係基本上就係7日不停咁飲酒，快樂啦。但係你記唔記得拿細耳人係唔做咩嘅？唔飲酒。但係佢就係會唔理咯，唔理呢一個同神嘅約定，我會飲酒嘅，勢不可擋。第二件事，喺16章嗰度，參孫去迦薩，即係啱啱有講佢搬走咗道門噶嘛，係咪？點解其實佢會去迦薩呢？因為佢去嗰度係為咗見一個妓女咯。佢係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專登去到非利士嘅地方，然後去揾一個妓女，停唔到落嚟嘅。最尾喺16章呢度講參孫後嚟喺梭烈谷喜愛一個婦人，名叫大利拉。而呢一個婦人最尾係令到參孫好慘嘅。我哋之後會再講多啲。所以我哋見到嘅就係即係喺短短幾章入邊，參孫都會不斷出現一個情況，就係佢係對男女關係係有一個控制唔到嘅慾望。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我哋見到嘅就係佢嘅憤怒係勢不可擋嘅。我要報仇。喺即係啱啱有講到參孫佢一次過打敗咗30個人噶嘛，打死咗30個人。點解呢？因為佢婚宴嘅時候，佢去同人打賭，就話啦：如果我出條問題俾你，你答到嘅話呢，我就俾30套衫俾你啦。如果唔得嘅話，你就俾翻我啦。咁樣30套衫係好貴嘅，即係當時嘅婚宴嘅衫，即係飲衫啦，30套飲衫，咁係好貴㗎啦。咁樣咁即係佢問完呢個問題之後呢，嗰班人答唔到喎，嗰班非利士人答唔到，然後就揾佢老婆啦。揾佢老婆就話啦：老婆唔係老婆嚟，參孫嘅老婆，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問參孫嗰個答案啊？咁樣啦，咁然後佢老婆就問啦，喺丈夫面前啼哭啦，去到第7係咁逼佢啦，究竟係乜嘢啊？究竟係乜嘢啫？咁樣，然後參孫就頂唔順啦，得，話俾你知嘅答案啦。然後呢個老婆就同咗啲非利士人講啦，非利士人就話咯，就答到嗰個問題啦，答到個謎語。然後參孫覺得搞錯啊！你哋係即係佢呢個講法就係用我個母牛犢耕地啊！即係母牛犢係唔會攞嚟耕田嘅，耕田係公牛啊嘛。咁佢就覺得就係即係你唔應該咁樣做咯。然後佢就好嬲，就去咗一個另外嘅非利士地方，殺咗30個人，攞咗佢哋套衫，然後就話：嗱，衫啊！即係佢係 out of control，佢係控制唔到嘅。佢嬲，佢要報仇，佢就話：係啊，我要咁樣，我就殺人，我恃住自己力大。佢係一個 bully。去到後面都啱啱有講，連腿帶腰砍斷嘅，都同樣地就係因為呢件事呢，即係參孫殺咗30個人啦，啲非利士人就尋仇。究竟咩事呢？點解會咁樣做呢？非利士人就尋仇啦，就將呢個仇報咗喺參孫嘅老婆同佢嘅爸爸身上，燒死咗佢哋。然後睇先，我去到邊？係未去到嘅。總之就係佢就要報仇，佢呢個老婆俾咗第2個人，然後佢就覺得唔得咯。然後佢嗰句説話就係話：我加害於非利士人，不算有罪。我要報仇，我就要毀壞佢哋嘅財物，我要去令到佢哋好慘。
去到後嚟呢件事其實都有個好大嘅後果，就係佢即係啱啱有講就係佢啲非利士人尋仇，殺咗佢嘅老婆同埋佢阿爸，然後參孫又係話我要尋仇咯，然後就殺咗好多人。其實我哋見到即係啱啱佢講神對於參孫嘅設計係，其實佢係嚟拯救以色列人嘅。俾嗰啲力量佢，其實係為咗佢可以拯救以色列人嘅，但係參孫攞嚟做咩呢？攞嚟滿足自己嘅私慾，攞嚟滿足自己嘅憤怒，要報仇。而最尾參孫呢，佢嘅需要係勢不可擋嘅。佢話我肚餓，我口渴，就一定要即刻滿足嘅。參孫啱啱又講佢打死咗獅子啦，然後過咗幾日之後咧，有蜜蜂喺嗰個獅子入邊築巢，咁咧佢就突然間話：我肚餓啦。然後佢見到個蜂巢，佢就順手攞起咗就食。肚餓嘛，食嘢好合理啫。但係拿細耳人其中有一個唔會做嘅嘢係咩？唔會掂屍體咯。但係佢都係同樣地，佢完全唔理啊！佢唔理佢拿細耳人，無視咗佢同佢拿細耳人嘅誓約，佢無視咗佢同神之間嘅約定。而再有一件事就係參孫佢殺完1000人之後，佢話佢好口渴，然後佢就同神講：喂，神啊，你藉住我嘅手做咗咁多嘢，你唔係俾我渴死啊嘛？你唔係俾我渴死啊嘛？佢係對神有個態度都係：喂，點解啊？點解唔俾水我啊？我應得㗎咯，我要咯。神佢要求神去俾水佢飲，佢就即刻要。你唔係俾我死啊嘛？好似個 BB 咁，我覺得好似個 BB 係點嘅 BB 就然後就要人餵佢咯。然後 BB 或者係會長大少少就話我要呢個啊。咁大人都會識得叫佢咩啊？叫佢問咯，問可唔可以啊？你問咗先啦，講唔該啊。但係參孫唔係嘅，參孫我唔理搶嘅。對參孫嚟講，其實佢嘅慾望係勢不可擋嘅，去到一個地步，好似佢話要嘅就即刻要到，不顧一切地咩都唔會理嘅。我哋成日都會講人性克服獸性，參孫喺呢個地方佢係獸性克服人性，而係佢獸性克服人性最大嘅一個體現就喺16章最大嘅一件事。啱啱都有講到，後來參孫在梭烈谷喜愛一個婦人，名叫大利拉。非利士人的首領上去見那婦人，對他說：求你氹參孫，探他因何有這麼大的力氣？我們用何法能勝他？捆綁克制他，我們就每人給你1140克勒銀子。大利拉對參孫說：求你告訴我，你因何有這麼大的力氣？當用何法捆綁克制你？呢度參孫佢中意咗一個非利士嘅女人叫做大利拉，而啲非利士嘅領袖知道呢件事嘅時候，佢揾佢向參孫吐料。而參孫點呢？參孫佢一開始佢都保護佢嘅秘密嘅，咁因為好明顯大利拉係即係同啲非利士人一伙噶啦。咁咧佢就耍咗啊大利拉3次咧，去當下就滿足佢嘅，即係餓咗好耐，咁嗰下就得，話俾你知啊。咁咧，而每一次啲非利士人想拉嚟捉佢嘅時候，佢嘅大話都係會被揭發嘅。首先第一次參孫佢講你用7條未乾嘅繩綁我咧，我就會唔得噶啦，我就軟弱好似其他人咁噶啦。咁然後即係大利拉就真係咁綁佢啦。然後啲非利士人去衝入嚟想捉佢嘅時候，佢就哇，然後就出去打走晒啲非利士人啦。咁啦，即係重複咗第2次咯。第2次大利拉對參孫就話啦：喂，你呃我嘅，你同我講大話嘅，話俾我知啦，即係嗲佢啦。然後就話啦：我點樣可以綁住你，你先可以冇力啊？參孫就話啦：如果你用一條新嘅繩綁我咧，我就冇力噶啦。咁大利拉又信嘅喎，咁信咗啦，又綁住咗參孫啦。同樣嘅事情發生，有人入嚟，然後佢又走翻出嚟，又可以打敗咗啲非利士人。第3次大利拉就話啦：喂啊，你到而家都仲係呃我，哋識咗3日啦，你同我講大話，你而家話俾我知啦，我點樣可以綁住你啊？咁樣，咁參孫就話啦：
嗱，你將個頭上面嗰7條髮髻咧，即係因為要綁住噶嘛。如果係佢頭髮好長啊嘛，如果唔係就一地都係頭髮噶啦，要綁住嘅。有7條髮髻，佢同嗰啲織線機嗰啲織埋一齊咧，咁就得噶啦。咁當然啦，都係同樣嘅情況出現，就係唔得喎，唔 work。但我見到一個 pattern 啊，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就係第一次啦，冇乜嘢嘅，佢只係吹水；第二次都淨係吹水嘅，但係第三次佢講嘅呢一個大話，其實係好近個真相，好貼近個真相。我哋見到參孫係一步一步咁妥協嘅，佢會同大利拉去講啊，我啲頭髮講咗少少，佢去妥協咗自己同神嘅約定，而佢一步一步咁去妥協，去到過咗第3次之後，大利拉就同參孫講：你都唔係同我同心嘅，你以前唔係咁噶，你點樣話你愛我呢？你3次呃我，你都唔話俾我知，點解呢？咁樣又喺度餓佢啦。然後大利拉就天天用話催逼他，甚至他心裏煩悶要死，係咁 manipulate佢啦，係咁 manipulate佢，令到參孫話得啦，唔好再嘈啦，我話俾你知啊，從來冇人剃我個頭嘅，自從我出世咧，我就係做拿細耳人。如果剃咗我個頭，我嘅力量就會冇咗噶啦，我就會軟弱，好似其他人咁。嗱，餓人咧好多時候都 work 嘅。參孫呢個地步，呢個時候咧都係即係餓到成功咗啦。咁即係我哋可以有呢個選擇去做呢樣嘢。咁係咪好咧？咁你自己諗啦。咁啊，即係參孫佢去抵受唔住大利拉嘅餓，去作咗個秘密，而個結果係點樣？個結果就係當聖經呢度講大利拉見他把心中所藏的都告訴了他，就打發人到非利士人的首領那裏，對他們說：他已經把心中所藏的都告訴了我，請你們再上來一次。於是非利士人的首領手裏拿着銀子上到婦人那裏，大利拉使參孫枕着他的膝睡覺，叫了一個人來剃除他頭上的7條髮髻，即係唔係嗰啲而家嗰啲，如果係就佢就醒咗啦，咁佢就剃咗佢啦。然後於是大利拉克制他的力氣就離開他了。大利拉說：參孫啊，非利士人拿你來了。參孫從睡裏醒來，心裏說：我要像前幾次出去活動身體。他卻不知道耶和華已經離開他了。非利士人將他拿住，挖了他的眼睛，帶他下到迦薩，用銅鏈拘索他，他就在監裏推磨。去到最後，非利士人真係嚟咗。參孫企起身，佢諗住冇問題，一小菜一碟，佢諗住打嘅，好似之前咁樣啫嘛，冇問題，只係頭髮啫。但係佢唔知道嘅一件事情就係當佢決定去話俾大利拉知佢嘅秘密嘅時候，佢同時間都係決定緊掉低咗佢同神之間嘅約定。其實我見到神係不斷去捉緊呢個約定嘅，即係參孫佢去掂屍體啦，參孫佢去近女色啦，參孫佢去飲酒嘅時候，神都一路捉緊住佢哋嘅約定嘅。神都繼續去祝福佢，一路捉緊住佢嘅約定，捉到一個地步，參孫佢自己話我唔要。咁好似對以色列人一樣，神都話咁我都唔強求啦，我放手。而當即係參孫佢話我唔 care 嘅時候，神唔會話你 care 啦，求下你啊。佢唔強求，佢容許參孫去想做佢想做嘅事情。而非利士人嚟到就捉咗呢一個佢哋長久以嚟嘅噩夢，然後佢哋挖咗佢對眼出嚟，擺咗佢喺監獄入邊，叫佢推磨。知唔知推磨通常係咩做嘅？驢仔。推磨通常做嘅就係有隻驢，然後佢就會綁住，然後就會喺度兜圈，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咁樣兜圈。我哋啱啱講參孫佢去獸性克服人性，而佢嘅結局佢都變到好似一隻動物咁樣咯。佢要做嘅嘢同隻動物係冇分別嘅。當人去選擇唔去控制我哋嘅慾望嘅時候，其實我哋就係縱容緊我哋嘅獸性。久而久之，我哋都好似參孫一樣，會變得好似動物一樣。
而我喺參孫呢個故事入邊，我見到一樣嘢，就係其實如果我哋好想跟隨住我哋嘅獸性，我哋去放縱自己嘅話，神係會容許嘅，唔會有一個彈起嘅，即係用電腦用得多，唔會有個彈起嘅視窗話你係咪真係要咁做啊？唔會有個球證衝埋嚟，喂，黃牌你唔啱喎咁樣。神從來都唔會突然間出現話喂，你咁樣唔好喎，佢唔會咁樣做。而神係會容許我哋去承擔我哋所做嘅後果。神係會容許我哋放低我哋嘅人性。但係呢樣係咪我哋想要嘅嘢呢？我諗我哋都會認同一樣嘢，就係我哋係人類係同動物唔同噶嘛。人類同動物唔同嘅，神去設計人類都係同動物係唔同嘅。當神去設計唔同嘅動物嘅時候，佢設計咗唔同嘅動物啦。而當佢設計人類嘅時候，佢做咗一樣同其他動物唔同嘅事情。佢呼咗一口氣入去我哋入邊，喺創世記入邊寫住，令我哋同動物唔一樣嘅，就係神嘅呢一口氣，就喺我哋嘅心裏面，其實係有神嘅。或者你可以講一樣嘢，就係佢呢樣嘢叫做良心。一個良心會令我哋知道我哋咩叫做關心身邊嘅人。一個良心會令到我哋唔只係跟住動物般嘅本能去做事，而係會因住愛去做事嘅。呢樣就係令到我哋係人類嘅事情啊！我哋有一個能力去愛，但係其實好容易去放低嘅咯。呢個良心、呢個人性、呢個愛嘅能力，慢慢地一步一步，我哋會好容易去放低呢樣令我哋特別嘅事情，就好似參孫一樣。可能係一句啊，唔緊要啦，冇事嘅，都係一次啫，佢唔會介意嘅，神唔會介意嘅。慢慢我哋會放低，令我哋成為人類嘅良心，而我哋會向我哋嘅動物嘅本能屈膝。我諗起千與千尋，佢嘅爸爸媽媽一見到嘢食，哇，好肚餓，食，一個轉個頭變咗兩隻豬。我會諗起即係我哋嘅生命都真係喎，當我哋放棄控制我哋嘅懶惰嘅時候，我哋食啦、瞓啦，慢慢我哋變到好似豬咁咯。當我哋放棄控制我哋嘅憤怒嘅時候，我哋會變得好似獅子一樣，我哋會向我哋身邊嘅人咆哮，我哋會係身邊嘅人一個威脅，身邊嘅人一定要喺你隔離步步為營嘅，唔知我哋幾時會爆炸。當我哋放棄控制我哋嘅驕傲嘅時候，我哋會變成好似孔雀咁樣，你睇下我幾靚。又或者你會變得好似長頸鹿啊，佢條頸好長，喺上面根本冇人聽到你講乜，根本冇人，你亦都唔會知道身邊嘅人諗乜嘢，你淨係伸到好長，目中無人嘅，唔想知道其他人講乜嘢，淨係聽到自己講嘢。或者當我哋放棄控制我哋內心嘅不安全感嘅時候，我哋會可能會變成撩哥咁咯。即係年輕人知唔知咩撩哥啊？好似鸚鵡咁嘅，不過會做咩嘢撩哥就會學舌咯。就係你講乜嘢，佢就會重複翻嘅。你同佢講早晨，佢就會咁樣回翻你嘅，好特別、好得意嘅。但係我哋好似撩哥咁樣，我哋會重複身邊嘅人講嘅嘢，我哋唔會有自己嘅聲音，我哋好怕俾人哋聽到自己把聲。當我哋放棄控制我哋事事都要掌控嘅呢個態度，我哋可能會變得好似一啲蟒蛇咯。我哋會捲住我哋身邊嘅人，好用力咁捉住佢哋，甚至好辛苦勒死佢哋。又或者會好似一隻倉鼠咯，喺個籠入邊係咁跑，就係好驚。如果我一日停低咗，會發生啲咩事？不斷去跑。我哋唔同嘅人會有好多唔同嘅獸性嘅試探。而我覺得聖經入邊保羅佢形容得好好，唔係保羅，雅各書嘅1章12節呢度講，忍受試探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經過試驗以後必得生命的冠冕，這是主應許給那些愛他之人的。人被試探不可說我是被神試探，因為神不能被惡試探，他也不試探人。但各人被試探乃是被自己的私欲牽引誘惑的。私欲既懷了胎，就生出罪來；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來。
聖經呢一度講，各人被試探，乃是被自己的私欲牽引誘惑的。我哋想，我哋有我哋嘅私欲，我哋有啲嘢我要，所以我會被吸引、被誘惑。而呢樣嘢係好個人嘅，每個人都係唔同嘅。但係共同嘅一樣嘢係乜嘢呢？共同嘅一樣嘢就係私欲既懷了胎，就生出罪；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來。佢聖經都同我哋講，我哋唔好跌入去呢啲嘅私欲入邊，因為嗰個嘅後果係屬靈上嘅死亡。但係同時間佢呢段經文嘅初頭，佢會去講一樣嘢，就係忍受試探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經過試驗以後，必得生命的冠冕。這是主應許給那些愛他之人的。聖經都講明，其實我哋嚟到教會，我哋會想聽神嘅說話係好嘅，我哋係愛神嘅人。但係同時間，其實我哋都一樣一定會經歷試探。但係聖經話，如果我哋忍受，我哋可以去忍受，我哋唔去向我哋嘅自私動物般嘅私欲去投降嘅話，我哋會真係明白乜嘢係活一個值得活嘅生命，有生命嘅冠冕，活一個生命我哋會好值得驕傲嘅，去到一個地步，好似有一個冠冕喺我哋頭上面咁樣。所以有啲時候我哋嘅動物般嘅本能，好似係勢不可擋嘅一樣。有啲時候我哋真係會跌低咯，我哋真係會跌倒，好似做唔到嘅一樣。但係聖經呢度講，如果我哋企翻起身，我哋去願意嘗試去忍受嘅話，係值得嘅。因為神去應承咗我哋會得到生命嘅冠冕。我哋係人咯，我哋係神所揀選特別嘅人，所以我哋不如一齊，我哋去學點樣去用我哋嘅人性克服我哋嘅獸性啦。講到呢一度，我哋去到第二點，請記得我最後一次。雖然參孫佢嘅獸性克服咗人性，而亦都被帶到去一個好不幸嘅境況，好絕望嘅境況，但係佢嘅故事係未完嘅。等我哋繼續喺士師記嘅16章22節度開始，佢話：然而他的頭髮被剃之後，又漸漸長起來了。非利士人的首領聚集，要給他們的神大袞獻大祭，並且歡樂，因為他們說：我們的神將我們的仇敵參孫交在我們手中了。眾人看見參孫，就讚美他們的神，說：我們的神將毀壞我們地，殺害我們許多人的仇敵交在我們手中了。他們正宴樂的時候，就說：叫參孫來，在我們面前戲耍戲耍。於是參孫從監裏提出來，他就在眾人面前戲耍。他們使他站在兩柱中間，參孫向拉他手的童子說：求你讓我摸着託房的柱子，主力長，我要靠一靠。那時房裏充滿男女，非利士人的眾首領也都在那裏。房的平頂上約有3000男女觀看參孫戲耍。參孫求告耶和華說：主耶和華，求你眷念我。神啊，求你賜我這一次的力量，使我在非利士人身上報那挖我雙眼的仇。參孫就抱住託房的那2根柱子，左手抱一根，右手抱一根，說：我情願與非利士人同死，就盡力屈身，防止倒塌，壓住首領和房內的眾人。這樣參孫死時所殺的人，比活着所殺的還多。我哋呢度見到參孫好慘嘅。佢好慘，佢去俾佢嘅敵人去侮辱，好似一隻驢咁樣，蠢驢咁樣侮辱。佢哋要帶佢出嚟，然後同佢玩戲耍佢，戲弄佢，好似馬戲班咁樣，馬戲團咁樣，大家要指住佢嚟笑嘅3000人。同時間好似佢係一個戰利品咯，佢係一個戰利品，要去榮耀佢哋嘅假神一樣。喺呢個時候，參孫俾人帶到去呢個場地嘅時候，喺3000人下面，佢要俾人戲耍，佢嘅心情係點嘅咧？佢點諗咧？可能會有啲羞愧，可能會有不甘，
而我覺得有好大部分嘅係後悔啊！好大部分嘅係後悔。我哋見到點解我覺得佢會後悔？因為我哋見到喺之前嘅經文入邊有一段成日出現嘅説話，耶和華的靈大大感動參孫。其實參孫係知道乜嘢係同神好近嘅咯。參孫係知道乜嘢係同神好近，俾神嘅靈去感動係乜嘢嘅感覺嘅。佢知道同神一齊係點嘅感覺，但係同時間佢知道離神好遠係咩感覺。佢知道喺罪入面係咩感覺，佢去滿足自己嘅私慾嘅時候係乜嘢感覺。被戲弄嘅時候，佢知道自己如果唔係因為同神咁遠，唔會嚟到呢個地步。喺呢個最失望、最慘、最冇希望、最冇榮譽嘅地步，佢做咗一樣嘢。佢做咗一樣佢唔出名做嘅嘢，佢祈禱。喺參孫最難同埋最差嘅嗰個時刻，佢向神去祈禱。喺環球聖經譯本入邊更加貼近原本希伯來文嘅譯本，呢度講參孫呼求耶和華說：主耶和華啊，求你顧念我，神啊，求你加我力量，只此一次。希伯來原文佢話：請你記起我啊！參孫呢度話：就算神啊，我破壞咗我哋嘅約定，神啊，求你記起我。神啊，我知道我冇令你覺得好驕傲，甚至我知道我令你好失望。神啊，求你記起我，只此一次，最後一次啊，一次都好啊，好卑微。佢又係一個好似好犀利嘅勇士，佢會去同神去講：喂，神啊，你俾啲水我飲啊！佢會去到一個卑微嘅地步，佢會去乞求神，你記起我最後一次。佢知道佢並不配咯，佢知道佢並不配神去再睇佢，再睇住佢。佢好知道佢自己屬靈嘅狀況係點樣，佢令到佢身邊愛佢嘅人好失望，佢令到佢嘅家人好失望，佢令到佢好愛嘅神好失望。佢知道佢做咗好多好壞嘅事，佢知道佢同神之間嘅約定係破壞咗，佢知道自己好衰仔。但係神記得佢同參孫之間嘅約定。喺參孫最冇榮譽、最冇力量、最弱嗰一下，參孫去向神去祈求，而神係有聽到嘅。神係立刻俾翻佢嘅力量佢，好似神就去表達就話：你想我記起你啊？我一直都記得你，我從來冇忘記過你啊，參孫，我一路等緊你，我一路等緊你翻嚟揾我，我一直記得我哋嘅約定。而神最尾用參孫嘅手去最後一次拯救以色列人。我見到嘅係神最為我哋感到驕傲嘅一刻，唔係當我哋做咗好多好大嘅事情嘅時候，唔係當我哋去幫人做基督徒，唔係當我哋去踢咗場好波，唔係當我哋去做一啲好似好光鮮亮麗、好犀利嘅事情。當然呢啲事情神都會見到，佢都會開心。但係呢個唔係最重要嘅 moment， 最重要嘅時刻。神咩時候係最對我哋感到驕傲嘅呢？就係當我哋謙卑自己喺神面前承認我哋自己嘅錯。喺詩篇入邊，詩篇34篇18節，佢講：耶和華靠近傷心的人，拯救靈性痛悔的人。神係會走近嗰啲人，係對於自己所做嘅事情後悔嘅。神會拯救嗰一啲好想悔改、好唔想再係咁樣嘅人。有啲時候我哋都會覺得自己好似參孫咁樣，係一個好衰仔嘅。但係我哋可能自己心裏面會咁樣覺得啦。但係我哋未必有嗰個力量去同身邊嘅人去承認。太常見嘅係我哋會好想去營造、去維持一個好嘅假象。呢個假象就係我哋係一啲好好嘅人，我哋係基督徒嚟噶嘛，我哋係聽神嘅說話嘅人嚟噶嘛，我哋應該係好好嘅人。特別係嗰啲我哋返咗教會好耐，甚至係基督徒好耐嘅人，我哋會開始有一個偶像包袱。我哋要做好噶嘛，
我哋知得多噶嘛，身邊人睇住噶嘛。如果嗰啲年輕人睇到我哋做得唔好嘅話，哇，點算啊？唔得噶喎，我要做得好。我哋會收埋我哋壞嗰一面，好似即係影相嘅時候，你會有一邊係專登中意 show 出嚟啲嘅，另一邊就唔好影呢邊，影嗰邊啦咁樣。我哋會收埋我哋嘅壞嗰一面，唔想俾人見到。而我哋會唔記得咗，我哋去走近神，首先去令我哋近到神嘅嗰樣嘢，唔係因為我哋做得好，唔係因為我哋做得好，唔係因為我哋好話到俾人哋聽佢哋有咩做得唔好，而係我哋可以喺神面前跪低，我哋會去知道我哋心裏面做嘅壞事，然後我哋去承認，去求神去原諒。而參孫喺呢一度，佢嘅生命咁衰仔，佢嘅結局係乜嘢呢？睇下希伯來書11章，希伯來書11章32到34節，我讀呢度講：我又何必再說呢？若要一一細說基甸、巴拉、參孫、耶弗他、大衛、撒母耳和眾先知的事，時候就不夠了。呢度啱。他們因着信制服了敵國，行了公義，得了應許，堵住了獅子的口，滅了烈火的猛勢，脫了刀劍的鋒刃，軟弱變為剛強，爭戰顯出勇敢，打退外邦的全軍。希伯來書11章就好似一個信心嘅英雄榜咁樣，係有好多嘅信心英雄係列舉咗出嚟，有亞伯拉罕，有雅各，有以撒，有摩西，而參孫係喺呢一度，係喺大衛嘅隔離，而聖經寫得出嚟嘅都係神嘅說話啦。喺神嘅心入面，參孫係同其他信心嘅英雄齊名嘅。我覺得佢係嗰個軟弱變為剛強嘅人啊。點解啊？佢唔係衰仔嚟嘅咩？佢唔配喺嗰一度喎。佢做咗咁多壞事。咁等我哋思考一樣嘢，就係參孫喺佢生命嘅一生當中，咩時候係最近神嘅？係當佢好強壯嘅時候啊，定係當佢好軟弱跪低嘅時候呢？我諗一定係佢跪低嘅時候咯。呢個係佢生命最重要嘅一刻啦。佢知道，佢決定去跪低喺神面前去承認我係軟弱嘅，而對神嚟講，咁就足夠啦。我哋喺神面前，我哋係點嘅呢？我哋喺神面前，我哋係咪企得好高嘅？我哋好似參孫佢活嘅一生咁樣話：神啊，我會因為你嘅名，我做咗好多嘅事情嘅。神啊，你見唔見到我為呢個世界做咗幾多好事啊？我帶咗好多好事嚟呢個世界，我係一個好人。我唔似得嗰啲冇聽你講嘢嘅人，我唔似得嗰啲就算嚟到都唔聽你講嘢嘅人，我係唔同嘅。定係我哋會喺神面前跪低？我哋會喺神面前跪低，滿有謙卑同埋滿有柔弱，一個脆弱嘅心，一個心好似參孫喺最尾嘅時刻咁樣，佢去話：神啊，求你原諒我，因為我係一個罪人。求你俾我力量去悔改啊！求你俾我最後一次嘅力量啊！因為我好軟弱，而我嘅罪，我嘅私欲係會翻嚟，成日都會翻嚟。求你原諒我，求你再一次俾力量我。我好中意一首歌，佢去表達嘅一樣嘢，佢其中一個歌詞佢叫做 I touch the sky when my knees hit the ground。當我嘅膝頭掂到地嘅嗰一刻，就係我真正掂到天嘅嗰一刻，真係掂到神嘅嗰一刻。參孫真正跪倒喺神面前，而最尾佢做咗20年嘅士師，最尾佢真係明白咩叫做同神好近。所以等弟兄姊妹朋友，等我哋好似參孫嘅最後呢一刻咁樣，我哋去喺神面前謙卑，我哋去學習點樣去承認我哋嘅軟弱，我哋去學習點樣去尋求寬恕，記得我哋嘅主為我哋犧牲，趁住而家仲有機會，仲有時間，
神呢，當我哋真係向佢投降嘅時候，佢係會真係走近我哋嘅。最後，當我哋見到參孫嘅時候，我哋可能會有一個感覺，呢一個人好唔抵嘅。其實佢嘅故事，佢最尾係可以係成為一個好犀利嘅人，可以好犀利，佢好大嘅力量，但係佢嘅信心，佢同神之間嘅關係係見唔到，令我哋不禁會諗，其實佢嘅故事原本可以點嘅咧？佢同神之間嘅關係，佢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大事咧？佢可以係做到好多好大嘅事，但係佢俾自己嘅私慾同埋罪擊倒咗。我覺得佢嘅生命就好似一隊波冇咗個守門員咁，係任人入波嘅，任人入波，任人去做乜都得嘅。佢從來都唔問身邊嘅人去有咩嘅意見，佢從來都唔會去諗過去聽其他人會想同佢講啲乜嘢。佢從來都係自己一個嘅，單打獨鬥嘅。而我哋知道單打獨鬥嘅人總有一日會死嘅咯，會輸嘅咯。佢嘅生命令我諗起呢段經文，傳道書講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因為二人勞碌同得美好的果效。若是跌倒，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若是孤身跌倒，沒有別人扶起他來，這人就有禍了。在這二人同睡就都暖和，一人獨睡怎能暖和呢？有人攻城，孤身一人，若有二人便能敵擋他。三股合成的繩子不容易折斷。喺我哋嘅生命入邊，我哋可能每個人都好似一隊足球隊，我哋會好想可以入波，好想可以有榮耀，好想可以做得啱、做得好嘅。甚至我哋會好想攞到金靴獎嘅。有啲時候，我哋好想去入波嘅時候，我哋會忽略咗我哋嘅後場，我哋忽略咗我哋嘅龍門，冇人去防守住。如果我哋身邊可以有人去幫我哋去守到我哋嘅龍門，會幾好呢？如果有個人，我哋身邊嘅人會好似我哋生命嘅守門員，會有幾好呢？喺呢個世界盃嘅時候，除咗夏蘭特啦，有另一個球員呢，都係好令到大家好喜歡嘅。呢個叫做和仙霞，係佛德國嘅守門員。佢係25歲嘅時候先至開始做職業球員嘅，佢而家已經40歲啦，即係25歲先開始做球員，呢一個係匪夷所思嘅。25歲啲人退休噶啦，但係和仙霞佢喺佢打嘅世界盃嘅場數入邊，佢總共救咗18球波。而咧佢最犀利嘅就係今晚會係西班牙對阿根廷決賽啦。佢總共喺西班牙同阿根廷手上防咗15球波，好癲，好瘋狂。而我想講嘅係乜嘢咧？佢咁犀利，我想講嘅就係其實永遠唔會太遲去做守門員咯，永遠唔會太遲去做守門員嘅。我哋去做我哋身邊嘅朋友嘅守門員係永遠唔會太遲嘅。我哋亦都唔會係錯嗰個人咯。只要我哋願意去做守門員，就算我哋已經40歲，唔啱做守門員好似我哋都冇問題咯。亦都同時間唔會太遲去邀請身邊嘅人去做我哋嘅守門員啦。如果我哋願意去問，可能有句好簡單嘅説話都可以幫到你。你覺得我嘅生命入邊有冇一啲盲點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我想可以睇到呢個問題可以帶你走到好遠。所以我哋最尾不如一齊我哋一齊去學習謙卑，學習去克服呢一個看似勢不可擋嘅試探，嘗試去保持自己嘅人性。我哋去學參孫，請記得我最後一次嘅呢一個喺神面前嘅態度，去神面前屈膝，因為神耶和華係靠近傷心嘅人，拯救靈性痛悔嘅人。最後等我哋成為對方最好嘅守門員，保護對方嘅心。我哋咁樣就真係可以成為神裏面勢不可擋嘅人啦！願神祝福佢自己嘅話語。Amen！ 請大家企起身。好感激 Rex 嘅講道，我哋一齊唱3、5、6首，我不以神為恥。我
以神的名維持，不怕為他堅持。他的言語，他的十架，充滿榮耀的光輝。他的應許堅如寶座，他保守我所作，他收悅納我所奉獻，直到他再來之日。何等榮幸在父面前，渺小的我被召，在新耶路撒冷之地，他為我預備地方。我不以神的名維持，不怕為他堅持。他的言語，他的十架，充滿榮耀的光輝。Amen， 大家清楚。之後我哋再一齊唱320首上主的好。我要述說上主的光輝，我要述說他的名，我要述說上主的慈愛，他使我成美好。我要宣揚上主的美德，我要宣揚他的愛。我要宣揚上主的作為，他使我成聖潔。我要歌頌上主的愛心，我要歌頌他的情。我要歌頌上主的堅持，他使我有信心。哈利路亞，上主的光輝，哈利路亞，他的名，哈利路亞，上主的慈愛，他使我成美好。好，再次歡迎大家嚟到香港基督教會九龍區域嘅主日崇拜。今日咧好感激咧，阿 Rex 咧講咗一篇講道，佢提到咧好多次就係話我哋要咧控制咧我哋嘅獸性。如果咧唔係就好似一隻動物咁樣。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嘅能力嘅，但係咧願唔願意咧控制？諗翻咧其實好多動物咧都叻過人好多。我哋咧呼吸咧。即係唔可以好似條魚咁啦，即係我哋最多2-3分鐘就要唞氣啦。力氣咧大唔過一隻馬。我哋跑咧又跑得唔夠快，但係咧我哋咧人可以咧飛天遁地，可以咧去到唔同嘅地方，可以落到海底，可以咧做到唔同嘅嘢。我諗咧就係我哋咧願意咧即係選擇去咧即係用我哋腦筋啦，亦都咧願意咧去控制咧我哋嘅情緒咧，我哋嘅心啦。所以人咧係好唔同嘅，神俾我哋咧做萬物之靈，係咧其實我哋咧可以識得咧去控制同埋選擇咯。咁咧佢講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參孫咧真係好可惜，一個好有力啦、好犀利嘅人咧，但係咧有一個好慘嘅結果。都令我諗起咧以前咧有一個故事啊。咁咧喺商朝嘅時候咧，有個叫紂王嘅人。係啦，咁咧佢又好叻嘅，即係自己打咗個天下翻嚟一個國家。咁咧，但係咧有一日咧，佢嘅大臣咧就知道佢呢個人咧開始唔得啦，開始咧佢會滅亡佢嘅國家。咁咧佢有一個大臣咧發覺佢咧紂王一好開心，佢發覺咧原來象牙可以做筷子嘅。咁佢發覺咗象牙筷子呢樣嘢，咁又好開心。咁佢嘅大臣咧就知道咧。呢個人咧開始要滅亡，因為佢嘅大臣諗到咧，其實如果佢用象牙筷子，咁佢食嘅嘢咧一定係好嘢嚟嘅。咁咧，如果佢用象牙筷子食嘅嘢係好嘢，咁佢咧嘅器皿咧一定會係好靚嘅。佢器皿好靚嘅時候咧，張台咧就要即係好鋪張啦，
裝修咧要好咧，即係陳設得好好啦，不斷去使錢。當佢有好嘅嘢食，有好嘅裝修時候咧，佢要飲好嘅酒啦，跟住咧要有好多人跳舞啦，跟住咧越嚟越奢華，越嚟咧越使好多錢，用好多咧民膏民脂，慢慢咧嗰個大臣就係從咧佢一對象牙筷子呢度，即係呢個國家咧係會步向滅亡。即係我哋咧願唔願意咧選擇咧，即係其實好多時咧我都會有想做嘅嘢，不如碌卡咯，不如即係 hea 咗先啦，不如即係玩咗先啦，不如咧即係唔好咁認真住啦，遲啲先。咁咧需要咧其實即係阿 Rex 最後有一個 point 咧，都提我哋，如果有守門員喺我哋身邊幾好咧。有人願意咧提一提我哋啦，拉一拉我哋，同埋唔好即係自己決定晒所有嘢啦，俾身邊人咧俾一啲意見，咁樣又好冇咧？我係咪需要聽一聽聖經點講咧？我係咪需要咧謙卑落嚟咧？我係咪即係諗自己太多咧？好想咧，即係今日我哋咧會收到呢個 message，就係我哋每個人有唔同嘅能力嘅，但係咧有冇用啱地方？有冇控制咧我哋嘅心啦？同埋身邊咧有冇人？佢咧提得到我哋，定係我哋已經係一個即係淨係諗到自己，冇人咧拉得住我哋嘅人咧。好想咧，即係呢個時間，我哋一齊去低頭禱告。實在感激你咧，即係去俾我哋咧聽到聖經裏面呢個故事，參孫呢個力大無窮嘅人，但係咧好唔好彩，佢有一個咧悲慘嘅收場，唔願意咧去走近你啦，唔願意喺你面前謙卑，亦都唔願意咧即係去跟從你。好想咧，即係叫我哋咧都跪低落嚟咧，即係喺你面前謙卑咧，聽你嘅話語咧，同埋咧願意咧去俾身邊人教導，願意咧俾身邊人提醒，叫我哋咧行一條咧當行嘅路，同你嘅關係咧係走近嘅。實啊，感激你，我哋咧仲未遲，我哋咧可以有機會回轉啦，我哋咧可以咧破碎落嚟啦，我哋可以咧謙卑落嚟，去咧捉緊咧同你嘅關係。感激你，多謝你，禱奉基督耶穌名字祈求，明咩？係啦，最後咧宣佈咧就係、下個禮拜咧會翻嚟呢度啦，同埋咧頭先都講過啦，今晚咧世界盃嘅決賽，我哋咧 DG Centre 咧係會開放咧，即係俾大家咧上去睇波嘅，有興趣咧就可以咧去參與。最後咧請詩班帶嚟唱最後一首歌。好，請大家企起身，完結今日嘅主日崇拜，我哋一齊唱334首，看何等榮耀的景象。大地海洋都要過去，大地海洋，大地海洋都要過去，蒼天也不復再，神天神地神的居所，聖潔快樂之地，神耶路撒冷的降臨，神耶路撒冷的降臨，人光與人同照，他充滿溫柔的手，抹乾我們眼淚，痛苦悲嘆哀傷恐懼，痛苦悲嘆哀傷悲嘆哀傷恐懼，與死亡會逝去，親愛救主要等多久？這光明一再到，盼望時光飛。